接住落嚟，我哋將會公布得獎 MV 最佳舞蹈編排係得獎作品係Oh Yeah 古卓文，恭喜晒，請上台攞獎。哇，好多 fans 好熱情啊！係啦，咁啊，亦都係啦，恭喜晒啦，徐曉東 at DAX One Dance Complex， 咁啊，亦都係有請啊兩位一齊咧獲獎，過嚟我哋側邊咧講一講獲獎感受啦。係啦，好啦，多謝晒會長，請回座，有請兩位得獎者過嚟講講感受。阿當、古卓文嚟啦，我哋嚟講講感受啊！首先好多謝 OMP 頒咗呢個獎俾我哋啦，咁就最佳舞蹈其實我都係負責去配合嘅，咁亦都係我身邊嘅排舞老師啦，阿東幫我去安排呢一首歌，令到呢一首歌嘅威力變得更加大嘅，所以而家將呢一個榮譽我而家俾阿東先，嚟講緊兩句。有請阿東講一講你得獎感受。多謝晒大家，好多謝 OMV 頒呢個獎俾我哋，咁就好多謝 TVB Music Group， 我哋喺拍攝嘅時候對我哋嘅照顧啦，咁就好多謝 Jerman 啦，我哋都識咗好多年啦，仲有我班兄弟係 DAX One 嘅舞團嘅朋友，仲有好今年我哋都做咗演唱會啦，仲排咗 Follow Me 同埋 Oh Yeah 啦，咁喺呢度好多謝Jerman 嘅 fans， 除咗支持 Jerman 之外，有支持埋我哋，係令到我哋每次都演出都好開心嘅。多謝你哋 ，thank you。再次恭喜晒阿當，恭喜晒古卓文，亦都恭喜晒 dancer 團隊，恭喜晒你哋。 Thank you， 恭喜晒。好啦，恭喜晒，請回座，唔該晒。Thank you。跟住落嚟，我哋要頒發乜嘢咧？冇錯，跟住嚟咧將會頒發嘅咧就係最佳形象指導。呢個時候咧，大家都睇下我哋嘅得獎 MV。最佳形象指導。哇！得獎 Follow Me 古卓文。哇！咁厲害嘅獎項嘅，有請我哋頒獎嘉賓，就係澳門加拿大經貿促進會陳盈金會長為我哋頒發，有請會長。哇！咩事好熱情啊！有請會長為我哋頒獎。係啦，呢個時候團隊一齊上埋嚟啦！呢個咁榮耀嘅時刻係屬於你哋㗎。哇！厲害厲害！好，卓文講兩句先。形象指導啊嘛，再一次多謝 OMP 啦，亦都好多謝呢一個 MV 同埋Oh Yeah 嘅形象指導，嗰個就係我啦。我講呢一句説話，我相信好多澳門嘅 artist 都好認同嘅。好多時我哋要做音樂又好啦，拍 MV 又好啦，其實都係大家親力親為嘅。無論頭先 Elisa 自己嘅執導啦，個 MV 啦，甚至乎我而家攞呢一個獎，都係要自己揾嘅。我哋可能比其他地區嘅歌手冇咁幸運，但係我好想講嘅就係，其實澳門係有好多嘅人才喺度，而我哋呢啲嘅人才係可以包攬咗好多唔同嘅崗位，所以希望無論係如果有政府官員嘅朋友啦，甚至乎有一啲私人嘅機構又好啦，希望大家俾多啲機會我哋，因為澳門係真係充滿咗好多 talent 嘅地方。多謝大家，多謝晒，亦都多謝會長請回座。但係得獎者咧留喺台上，我想問下大家想唔想睇古卓文現場表演先？想唔想？大聲啲嚟聽下！你唔嗌大聲啲，佢唔表演㗎啦，可唔可以嗌大聲啲？好啦，咁啊跟住落嚟，我哋舞台交俾古卓文同埋 dancer 一齊帶嚟得獎嘅作品，好嗎？ Follow me。
我點了火，氣溫叫天花亦融化。我舉了咪，以聲線放肆去執法。今晚輸出分會更多。每段怒火，逃離那困擾心情，盡情耀眼，狂熱如巨星，萬人集氣，別縱拼，我就煽動你，別要當報警。望望這裏有馬夠線條，望望這裏有馬尾山調 Follow me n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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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ollow me right now 讓你敏感更多靈魂能被按摩做乜你又企埋一邊 Girl move your body 啱啱收工就扯夾 High Body 咪委屈自己今晚攤開所有壞脾你別壓抑，同令那困擾心情，盡情耀眼，狂熱如巨星，萬人集氣，別縱拼，你是偶像，你別要當報警。望望這裏有馬夠線條，望望這裏有馬尾山調 Follow me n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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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ome on 這晚這一剎那就是無限 Follow me, come on, follow me 尖叫永不要退減現在我要你企到跟前，現在我要你跳到跟熱 Follow me now, now, now Say what One more time. Follow me. 哇！多謝晒 Follow me 啊，記得 follow 古卓文啊咁。咁啊呢個時候一齊望一望屏幕，睇下我哋嘅得獎 MV 最佳 MV 表演歌手，得獎作品係 Follow me 張文。恭喜張文、古卓文，又換咗個造型啦，好有型啊！我哋望住前面影張相先，我哋影張靚相先啊！好靚仔啊！好啦，恭喜晒！好，咁就請張文咧講下得獎心得先，同時間亦都有請會長留步，會長留步，我哋聽下佢嘅得獎心得先。係啦，我哋聽埋先。最佳表演就我記得我有一年參加咗澳門另一個嘅頒獎典禮啦，咁啊我唔講名啦。我講過一句幾大膽嘅説話，我今次再講多一次，即係攞呢一個表演歌手，除咗我之外，應該冇乜人攞㗎啦。咁啊，當年嘅年少氣盛啦，到今日就唔同咗啦。其實每一個表演嘅歌手，無論係我今日攞獎又好，甚至乎台下邊我見到好多我好耐冇見嘅澳門歌手都好，你哋每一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出色、表演都非常之勁嘅一個歌手。喺度俾啲掌聲，唔好淨係俾我哋成班澳門嗰啲各位歌手。希望大家都係嗰句啦，由頭已經講到落尾㗎啦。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澳門嘅音樂，亦都好緊要嘅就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澳門嘅 MV 同埋澳門 MV 後面嘅咁多位嘅團隊。多謝大家。多謝晒嗱，台上面嘅全部人都要留步嚇，不如我哋一齊嚟見證我哋最尾一個壓軸最後嘅獎係邊一個咯？望一望我哋嘅屏幕啦，壓軸嘅獎項就係大灣區 MV， 呢個時候一齊睇下我哋嘅得獎 MV， 大灣區 MV 係得獎獎品，好嘢！
繼續頒獎，會長繼續頒獎啊！嚟啦，影多張相先。嚟，我哋埋嚟再影多張相先。哇，下邊好沸騰啊，好沸騰啊！係啦，所有團隊一齊過嚟啦！係啊，所有團隊嚟啦，一齊影張相先，見證住呢個時刻啊！分別咧攞到我哋嘅最佳 MV 表演歌手啦，以及仲有就係大灣區 MV 獎項啊！哇，恭喜晒！係啦，呢個時候有請咧會長咧同埋團隊咧先會座，因為咧跟住落嚟咧，我哋咧過嚟呢一度咧講下得獎嘅感受，一齊過嚟講下得獎感受啊！好啦，咁大灣區嘅呢一個獎，大家都知㗎啦。因為除咗澳門有好多出色嘅人員之外咧，我好希望嘅就係透過今日我攞呢一個大灣區 MV 獎，希望日後嘅日子，澳門嘅 MV 除咗喺澳門可以見到，香港可以見到，大灣區可以見到，呢個係我嘅私心。我希望全世界都可以睇到澳門人嘅音樂，亦都可以睇到澳門嘅 MV。咁我就講咗好多㗎啦，喺呢一度交俾我嘅團隊，我特別要多謝嘅就係TMG 啦。首先多謝 TMG 啦，尤其是係史逸歡啦，幫我安排咗 MV 所有嘅嘢啦，所以我都非常之榮幸認識到我身邊隔離嘅呢一位嘅導演阿權哥，俾啲掌聲佢。講兩句啊，權權。大家好啊！多謝大會啦，多謝OMV。咁好開心喺今日之內，我可以認識到好多澳門嘅 artist 同埋MV 啦。我真係估唔到原來咁精彩嘅，即係呢個真係好厲害。咁啊，另外就好榮幸認識到 Jerman 啦。咁係真係好厲害。佢喺個鏡頭前面係另一個人嚟嘅，真係勁。好嘢，好嘢，好嘢，好厲害。咁我講少少啦，好希望好似 Oh Yeah 呢個 MV 咁啦，有啲咩事咧撳 continue 就得㗎啦，係啊，繼續做落去啊 ，OK。好啦，跟住呢個時候咧，咁啊有請團隊可以稍作休息先回座，但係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舞台咧，大家想交俾邊個啊？想聽咩歌啊？想聽佢唱邊首歌啊？邊首？好啦，咁呢個時候我哋舞台交俾 Jerman。古卓文。巨人下再狂裝出殺機也未過關，極難拔換味，還越換越淡，越是限未近視亦要護眼。轉個視角畫，難度太低哪會上戲？減血，不如大家一齊起身得唔得？還在這段路滯留。道行證明尚有，漸入被欺騙上手，英文短句的魔咒。Shout it out oh yeah，Type it out oh yeah，What？Level up oh yeah，Get it stop oh yeah，What？老師講是論手，不需定爆暗流，成敗那用看得太重要，一切為了享受。好心太大禮貌，不依靠送與抄，要獲到要拋去計較要識求。期望最初怎打爆機，由令逐分碰碰運氣，隨着數直漸儲起，自發現契機。Take off by obstacles, control and lost battle. Just let go and try to get until you what? Joystick is still in your hand. That's what? 視線裏處下發佈，還在這段路滯留，論實力證明尚有。如大腦日夜報憂，哼出這句子。Shout it out oh yeah，Type it out oh yeah。Oh yeah，Get it stop oh yeah，What？ 成敗那樣看得太重要。
切為了享受。要獲到，要拋去計較與請求。大家嘅尖叫聲喺邊啊？全場嘅朋友嘅尖叫聲喺邊啊？故事與動作，所有運作不過讓你感受。這護甲縱稀有，無人能掠走。Thank you， 亦都希望大家俾再熱烈嘅掌聲，我班 dancers 得唔得？哇，好犀利啊！成功令全場嘅人企晒起身啊！OK，OK，再次俾啲掌聲。